大家知唔知咧？其實匯聯步行街係重新裝修過，依家又叫時光里啊。咁今日嚟到呢度咧，係真係佢裝修好之後，我係第一次嚟嘅。咁今日嚟到呢邊咧，係有間冰室唔錯，叫氹仔冰室。我哋今日過去試下啦，佢有個套餐真係唔錯。間嘢咧，佢係喺麥當勞嘅正對面嘅，所以其實基本上你行翻嚟步行街呢度咧，你就即刻可以見到啦。以前咧就叫匯聯步行街啦，依家叫時光里。咁佢依家呢個套餐係真係抵嘅，幾廿蚊係雙人套餐，然後主食咧係可以有兩個，跟住咧再有2杯嘢飲啦，再加個甜品。咁佢呢度首先咧，我可以同大家講就係咧，佢呢度嘅咖啡咧，全部都係用埃塞俄比亞同埋雲南嘅優質咖啡豆而製成嘅。咁佢入邊所有嘅米飯咧，全部都係採用五常大米嘅喎。咁同埋咧，佢呢邊最出名嘅嗰個梅頭叉燒啊，成隻叉燒咧係淨係得5斤嘅梅頭肉嘅啫，所以咧係每一日都係現殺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呢邊如果係出產嘅所有嘅雞肉嘅話咧，佢全部都係用本地嘅菊池走地雞嘅。咁同埋佢個雞係飲山泉水嘅喎。咁咧食自然嘅植物長大嘅，所以咧你食落去嗰陣時，你會感覺到肉質係好緊實同埋好鮮美噶。咁當然啦，佢呢邊嘅話咧，目前嘅話咧，仲有一個好優惠嘅團購套餐啦。大家睇到呢個價錢，食咁多嘢，咁有機會嘅話咧，你可以真係過嚟試下，係認真唔錯噶。有機會過嚟試下啦。好食，拜拜。